嚟了啦！我係阿勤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，榮光之超和騎士新2號啊！咁啊，望望個盒先啦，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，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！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咁開出嚟咧就係咁樣嘅。首先咧，說明書一張啊，咁啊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啦。咁一開出嚟啊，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啊。配件分佈咧，今次就係咁樣嘅。喂，呢個醒神啊，一開呢一個位置已經見到有一個替換嘅頭啊。咁呢個冇得頂啊，要俾個讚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啲替換嘅頸啦、膠頸巾同埋一啲替換手型嘅。咁馬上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咁啊開出嚟啊，俾大家埋少少望真啲先。咁個樣又係有型嘅。咁因為之前已經出過啦，咁其實都係舊嗰個素體嚟嘅啫。咁不過今次有啲分別嘅，咁今次啲色咧就唔會靚立立嘅，咁同埋會做翻少少啲舊化嘅，睇到有少少污污糟糟嘅。咁手套咧亦都明顯地睇到有啲污糟啲舊化嘅，鞋亦都係有少少嘅。咁啊，俾大家望真啲先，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。咁記得啊，2號咧係1條間噶，1號係2條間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個位置唔同咗嘅，今次係用咗布頸巾啊。咁啊，提咁多位啦，記得佢個觸鬚啊好幼嘅，好易斷啊，亦都好易甩啊。玩嘅時間咧，記得小心啲啊，跌咗落地下就好易會喺呢個世界上唔見咗噶啦。咁啊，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，頭轉。咁頸巾會有少少頂住嘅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手平舉，老鼠仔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。咁呢一 part 都有個分件可以輕微拉出少少嘅，好少嘅啫。胸甲都可以少少調校下角度嘅，亦都係好少嘅啫。咁啊，至於頸巾，頭先亦都提過啦，做咗個布頸巾，咁內藏鐵線嘅，咁可以任意調校角度。轉向後邊都 OK 嘅，咁去到個身啦，個身轉順暢嘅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腰帶都係獨立分件嚟嘅，雙腳平踢，8字馬啫。前後踢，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腳板前後，腳尖，左右。咁可動咧，大致上就係咁多啦。我哋馬上咧睇埋佢啲配件先。OK， 配件咧就有咁多嘅。咁首先咧，不得不提呢一個替換頭啊，就係呢個客串嘅 version 啊。咁係一個黑色嘅頭盔嚟嘅，咁啊可以呈現翻當時嗰種 feel 啊。咁但係換嘅時間咧比較麻煩，因為佢觸鬚好似我頭先提過啦，比較幼啊，比較易斷，唔小心跌落地下又會有機會甩出嚟，會唔見啊。咁係成個頭要替換咧，咁但係拆出嚟嘅時間咧
條頸佢又會黐埋一齊喎，咁啊所以替換嘅時間咧要萬分小心嘅。咁轉頭咧，我哋先再換埋個頭俾大家睇下嘅。之後咧，頸方面咧，佢跟多咗個替換頸俾大家嘅，因為呢個替換頸咧就可以裝翻呢個膠嘅頸巾啊。咁膠嘅頸巾咧分別係有兩條嘅，就係呢一條神采飛揚啊，一個動態感強少少嘅狀態啦。仲有一個就係靜態嘅版本啊。繼而手型方面咧，有6對半嘅手型嘅。咁啊，首先第一款就係呢一個立架撐啦，或者攞嚟揸電單車用嘅手型啊。第二款造型手啊。第三款亦都係造型手，放鬆狀態嘅。第四款手刀手，第五款攤手，第六款手指指嘅手型啊。咁最後一款啊，點少得呢一個手型咧？就係同1號握手嘅手型啊。咁一陣間都會影啲相俾大家睇下嘅。最後仲有呢個啊，替換嘅觸角啊，咁希望大家唔會用得着啦。配件完啊，咁我哋馬上咧揾一揾呢個2號同50週年版嘅2號比較咗先，轉頭先再換埋個頭俾大家睇下。馬上去片。OK， 時間關係啊，經已將50週年版嘅新2號擺咗喺我哋今集主角嘅側邊啦。咁啊，好明顯睇到啦，50週年版嘅新2號咧，成隻靚立立嘅。咁俾大家望下先，前面啦，側面啦，後面啦。咁今次嘅超和版嘅分別咧，睇到嘅成隻夠好多嘅，咁隻眼都冇咁靚嘅。咁當然啦，做翻個布嘅頸巾。咁之前呢隻50週年版嘅新2號咧，膠頸巾嚟嘅。咁配件方面咧，咁我都擺咗喺側邊俾大家望到啦。今次主角啊，超和版嘅新2號咧，個配件啊，淨係有呢個頭啊，都經已值回票價啦。咁50週年版有咩咧？咁手型咧少咗2對嘅。咁手型咧就係少咗呢2款啊，就一隻放鬆嘅攤手同一個手指指嘅手型啊。咁其他手型佢都齊嘅，咁佢有4對，佢就有6對嘅。咁啊，繼而佢多咗啲咩咧？50週年版就係多咗個地台啊，冇啊。完啊，完勝啊！咁佢多個頭啊，已經贏咗啦。咁啊，比較完啦。我哋馬上咧揾翻呢隻超和版嘅新2號咧，換埋個頭俾大家睇一睇先。OK， 換完個頭啊，喂，好鬼正喎！啲黑色靚立立嘅，喂，好有 feel 喎。嗱，咁換咗個頭之後就係咁嘅樣嘅，咁啊，大家可以望真啲啦。咁但係好似我頭先講啊，你換頭嘅時間咧，佢其實會連埋條頸去一齊拆咗出嚟啊！咁你拆嘅時間咧，個天線又有機會鬆喎，個頭你揸唔實又有機會跌落地下，咁個天線有機會斷嘅。咁記得換嘅時間記得萬分小心啊！
同埋另外咧，唔知係咪我呢隻嘅問題定係通病啊？我見個天線都比較鬆啲嘅。今次頭先提過嗰個50週年版咧，反而個天線就實淨啲嘅。咁頭盔又換完啦，我哋馬上揾佢擺啲 pose， 影啲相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榮光之超和騎士新2號俾我嘅感覺咧，喂，真係好坦白講句，淨係有個頭啊，都已經冇得輸啊！大佬啊，有成2個頭俾你玩喎。咁但係咧，講開個頭咧，就坦白講，你換頭嘅時間咧，佢條頸黐埋一齊咧，喂，睇換嘅時間真係要好小心，好小心。我換親嗰陣時都驚個天線，一係就唔小心整斷啦，一係就唔小心整甩咗。喂，呢個真係要萬分小心啊！其他其實我都覺得冇得彈㗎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呢一個版本就做翻個舊化嘅版本啦，有少少污污糟糟嘅感覺。咁我覺得個 feel 係正嘅。咁至於同50週年比較咧，咁50週年有個地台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因為本身我都買咗榮光之超和騎士嘅新1號啊。咁本身都經已有個地台，如果地台都夠晒大，可以擺晒2隻咧，喂，咁我覺得已經係好 OK 噶啦。咁啊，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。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咁今集咧大致上咧就差唔多啦。麻煩多位咧，如果中意小弟拍嘅片咧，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。另外我仲有開咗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